嗱，我哋嘅陽台咧做咗一個風玻璃設計啦，望翻我哋一個咁靚嘅 view，別墅景觀、湖景、高爾夫球場景、山景。Hello， 大家好啊，我係 Johnny。咁今日咧帶大家去到我哋嘅三鄉最靚嘅一個樓盤，叫做駿景峰。喺我身後啦，呢個沙盤咧就係駿景峰嘅樓盤啦。我哋從外立面去睇得出，呢個樓盤係用心打造嘅一個富人區嘅圈子，亦都擁有我哋無可代替嘅靚景觀、高爾夫球場景觀、山景同埋別墅景觀嘅。咁呢個樓盤咧一直都係受到我哋香港街坊嘅熱愛啦。嗱，現成嘅香港城，港味生活唔使等，即住即享受嘅。咁我哋嘅已經係現樓嘅階段啦。以前係賣到13,000、14,000嘅，咁依家咧亦都係屹立不倒，都係13,000左右嘅價錢。咁現時咧係有幾套特價單位出嚟嘅，就係我哋嘅126嘅平方咧，就係我哋嘅34座呢邊嘅。現時咧剩翻3、4套嘅啫，係全屋家私家電咧送晒俾你，而且最平嘅嗰套咧係1萬出頭嘅單價，非常之正啊！而且一樣咧都可以望到別墅區嘅景觀嘅。咁另外咧就係32座嘅呢啲單位啦，104方同埋134個平方嘅。咁先跟大家去講一講我哋嘅駿景峰嘅區位先。咁我哋可以睇到駿景峰嘅位置啦，非常之優越啊！10分鐘之內咧就可以去到我哋三鄉嘅各大商圈同埋政府啦，呢啲都係10分鐘都可以到達嘅。一出街咧就係我哋嘅屏東市場啊，呢個我哋嘅舊市場。咁然之後咧10分鐘去到三鄉鎮政府同埋大潤發以及三鄉中心汽車總站嘅。10分鐘以內咧，亦都係去到小龍灣啦、羅山會啦，同埋溫泉啦呢啲咁嘅度假區都係非常之便利嘅。咁如果我哋係想去珠海嘅話咧，我哋30分鐘就可以到達珠海拱北噶啦。咁20分鐘咧去到我哋珠海三武嘅。咁三武啦、shopping 啦、買嘢食啦，都係非常之便利嘅。我哋30零分鐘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珠海港珠澳人工島呢一邊嘅，到時候過香港係非常之便利，個零鐘咧就可以返到香港噶啦，非常之便利。點解我哋三鄉會成為香港嘅後花園咧？就係因為我哋第一個啦，嚟香港係好便利，非常之方便，好近嘅。咁去珠海都係好方便，30分鐘之內就可以到珠海噶啦。咁所以好多香港朋友咧都係揀喺我哋三鄉呢邊養老度假居住嘅。OK， 咁呢個樓盤咧講老實，佢從位置方面啦、樓盤方面咧都係非常之優越嘅嚇，都係值得我哋香港街坊去購買。咁現時咧，我哋即刻咧就去到我哋嘅示範單位去參觀一下先 ，Go！咁我哋依家咧去到我哋嘅一個實體樓去睇一睇啲示範單位啦。嗱，呢個大堂啊，真係非常之靚啊！我睇過中山、珠海咁多個樓盤啊，好少小區可以比得上駿景峰嘅入戶大堂。佢從入戶大堂開始咧，就係睇得出佢對呢個小區嘅一個品質係非常之有要求嘅，包括細節方面咧，再係做得非常之好。呢個入戶大堂咧，係真係仲靚過你屋企嘅大廳啊！嗱，我哋入戶大堂非常之舒適啦，佢每一個大堂都係做到咁樣嘅。OK， 咁我哋去到我哋嘅示範單位去睇一睇。咁我哋嚟到我哋嘅一個示範單位上面啦，係屬於我哋嘅實體樓上面嘅嚇。咁你即見咧就即所得嘅。咁我哋做咗2部 lift 嘅設計啦，1部2部嘅。咁呢邊咧就有2戶嘅單位啦。咁呢一戶咧就係我哋嘅104嘅平方，即係1100尺左右噶啦嚇。咁一入門嘅位置咧，我哋可以睇到，哇！成個 view 非常之靚。一入到嚟屋企入邊咧，就即刻就想行到陽台呢邊噶啦。
嗱，我哋嘅陽台咧做咗一個風玻璃設計啦，望翻我哋一個咁靚嘅 view，別墅景觀、湖景、高爾夫球場景、山景，全部咧就係盡收我哋嘅眼底噶啦嚇。咁發展商做咗呢個風陽台設計咧，都做得幾靚啦，我哋睇到啦，呢啲可移動式嘅呢啲咁啊推拉嘅窗啊，呢個設計咧係近期最 hit 嘅一個設計嚟嘅嚇，非常之正，採光係非常之好。我哋嘅廳，我哋睇到我哋嘅廳啊，有成3.5米啊，有3.5米噶啦，4米接近佢嘅闊度啦。我哋開間啦，擺翻個大 sofa， 放翻個大 mon 睇下電影，非常之正嘅嚇。咁咧，我哋嘅呢啲膠標嗰方面咧，我哋就知有台燈啊、電器啊呢啲係冇噶啦，咁都係種翻啲硬裝俾你噶啦。咁如果想詳細知道你有咩膠標咧，記得跟阿 Johnny 問一問我後台呢邊啦。咁我哋嘅廚房一字排開，非常之便利。咁有經常煮餸嘅話咧，咁呢啲廚房係非常之啱你噶啦。嗱，呢邊咧係有翻個生活陽台嘅嚇。我見到我有啲業主咧都係推咗出去做大呢一個呢個廚房嘅位置嘅嚇。咁餐廳就係呢邊啦，咁啊又非常之便利嘅。我哋嘅沖涼房咧大致上交標都係差唔多嘅。我哋有乾濕分離啊呢啲設計嘅，呢個客廁嘅位置啦。咁我哋望翻呢個兒童房嘅位置啦。兒童房咧就做咗一個榻榻米嘅設計，利用埋呢個飄窗位做咗個書台喺度嘅。設計咧係非常之兒童化嘅一個感覺。咁呢個係一個次臥啦，望翻我哋嘅湖景、山景、高爾夫球場景呢啲一日有齊啦。成個房間咧係有成120尺左右啦，120尺，大致上咧係12個平方左右，左右。咁我哋嚟到呢個主人房，首先上睇下我哋嘅衛生間啦。衛生間加咗個飄窗嘅位置，然之後咧望翻我哋一個湖景、山景嘅，喺呢邊一邊沖涼一邊望住咁嘅景觀係真係正啊！嗱，我哋嘅主人房啦，飄窗個飄窗位咧係有成80嘅，咁啊做翻個墊喺度啦，坐喺度嘆下咖啡、飲下酒，望住咁樣嘅景觀，哇！真係喺呢邊生活真係非常之寫意啊！無論你係度假定係自住養老，真係住喺駿景峰咧，成個人都心情都非常之愉悅嘅嚇。咁我哋接下來嘅話咧，要帶大家去睇下啲比較大啲嘅單位，例如126啊、134啊，即係啲1000尺以上嘅呢啲單位嘅嚇。咁呢種單位咧屬於我哋兩夫婦或者一個人過到呢邊度假自住嘅呢個單位係比較合適。咁我哋即刻去睇下其他大嘅單位啦。OK， 咁依家咧就係嚟到我哋呢套126個平方嘅一個示範單位啦。點解我第2段咧要發呢條咧？係因為咧我哋係有一個超級優惠嘅活動會將全屋嘅家私家電都送俾你，而且最平嘅單價咧係去到10800嘅一個單價。咁咧呢套樓咧126個平方係非常之好，因為佢陽台係比較長嘅。我哋可以睇到呢個陽台有成6-7米嘅長度，接通到我哋另外一間房間嘅。咁我哋而且景觀咧其實亦都唔差嚇。我哋仲可以望到隔離嘅小區嘅園林啦，同埋依家隔離嘅呢個富人區、屏東俱樂部同埋景怡別墅區嘅，而且仲望住山景，非常之靚嘅一個景觀。盡收眼底嘅。咁呢套單位咧，而且佢仲係南北通透嘅，我哋可以睇到。南北通透雙陽台啦，咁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一個入戶嘅一個玄關櫃嘅，到時候做翻個櫃。呢邊咧有個飄窗可以坐喺度換鞋，係非常之方便嘅嚇。一出門之前咧就去攞鎖匙喺嗰個玄關櫃度都係非常之便利嘅。咁呢個位置咧就係餐廳嘅位置，加上一個呢個小型嘅一個吧台嘅位置啦，可以擺翻你嘅紅酒你嘅洋酒全部擺晒喺度都冇問題。咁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廚房嘅位置㗎啦。廚房一應俱全爐灶抽油煙機呢啲全部都喺齊樹㗎啦。咁呢個位置咧可以擺得落
雙門嘅冰箱係完全冇問題嘅。咁望翻我哋一個生活陽台嘅位置嚇。咁生活陽台望出去咧，就係我哋一個小區園林嘅景觀，望住泳池景觀啦，望住我哋一個水景啦，同埋一個別墅景觀嘅。咁呢個生活陽台咧，到時候將洗衣機係擺喺呢一個位置嘅。咁我哋入翻嚟睇一睇入邊嘅一個休息區嘅佈置啦。咁我哋從客廳嘅位置行過去休息區嘅位置咧，真係動靜分離嘅。咁呢個位置咧，我哋可以好似發展商咁樣打造一個休息區嘅，作為一個茶室啦，同埋娛樂室嘅，連接陽台望住別墅嘅景觀，非常之奢侈嚇。咁樣咧睇落係一個感覺啊，非常之 enjoy 嘅。咁你望翻我哋嘅客廁位置嚇，客廁咧佢沖涼嘅位置咧轉身係冇問題嘅。咁我哋望下呢個位置啦。咁呢個咧係屬於一個長輩間啦，咁我哋係做咗衣櫃同埋一個1.5米嘅大床，亦都係望住我哋嘅一個別墅嘅景觀嘅嚇，景觀一啲都唔差。望翻主人房啦，咁主人房咧佢嘅沖涼位置咧係做咗一個浴缸嘅，而且望住出邊嘅景觀係冇咩遮擋，亦都係非常之 OK。咁我哋嚟翻我哋一個主人房啦，咁主人房當然係放翻一個1.8米嘅大床啦，咁亦都係做埋衣櫃系統咧，空間都係非常之十足嚇。咁我哋飄窗位可以 set 翻一個軟墊喺度，可以坐喺呢邊嘆下咖啡，飲下紅酒，望住別墅嘅景觀，望住山景，係非常之寫意嘅。嗱，咁呢個空間咧係有成15到20個方，即係200尺左右一個空間感啦。咁呢套126個平方，南北通4房，而且嘅話開發商搞活動送埋家私家電俾你，非常之正啦。我哋接下來睇嘅嗰段咧就係我哋134嘅平方，係有1400幾尺嘅。咁事不宜遲啦，跟住我鏡頭去參觀一下啦。歡迎嚟到最大面積嘅一個單位啦，134個平方啊，即係等於係1440尺左右嘅。咁呢個戶型咧，我哋做咗一個南北通透嘅，然之後望住咁樣個 view。嗱，大家好清楚望住呢一咁嘅感覺咧，現場咧你係感受到非常之舒適、非常之治愈嘅。就好似呢個發展商做嘅示範單位咁啦，放翻張高嘅吧台仔，放住2張高凳，坐喺度飲住紅酒，飲住 whisky， 望住咁樣嘅景觀，真係非常之舒適啊！呢套134嘅平方嘅單位咧，我哋嘅開間係可以做到4.5米嘅一個闊度啦，咁而且我哋一個餐廳位置係可以望住我哋成個小區嘅景觀嘅。嗱，我哋出到嚟呢個有弧形嘅呢個陽台位啦，望住成個三鄉嘅景觀，包括我哋下邊嘅駿景峰嘅別墅區啦，同埋我哋嘅泳池景啦、水景啦，全部都係盡收眼底嘅。咁我哋發展商呢邊嘅示範單位做咗個開放式嘅廚房啦，咁當然交樓嘅時候咧都係會封翻牆嘅。咁咧你到時候買咗之後咧，你就可以按照佢嘅咁嘅設計嘅。咁我哋入嚟休息區去參觀一下啦。我哋首先嚟到第一個房間，呢個係一個書房嘅位置啦，大致上係有成100尺左右嘅一個闊度啦。做間書房咧係好唔錯嘅。呢邊咧就做咗一個客廁啦，客廁咧就做咗乾濕分離嘅。咁我哋對面呢個一個房間啦，次鑊係一個打造。其實佢嘅長度咧，我哋可以睇到佢係有成差唔多6米嘅，6米嘅一個長度，再加埋3.2米嘅一個闊度啦，望住我哋一個高爾夫球場嘅練習場景觀啦，同埋湖景、別墅景、山景都係可以望到嘅。呢個 view 真係你喺香港買嘅話咧，最起碼係過億嘅一個豪宅先係可以有呢種咁嘅景觀嘅嚇。嗱，咁我呢個咧就係一個同頭先個房間面積數咧係差唔多嘅，呢個係去到120尺左右啦，12-13個平方咁樣嘅。嗱，咁我哋嚟睇一睇我哋嘅主人房啦。嚟，跟住我哋鏡頭，主人房同樣都係望住我哋嘅一個高爾夫球場景觀啦、別墅景啦，係咪？
咁我哋成個呢個大面積數嘅單位咧，佢無論係次臥又好，主臥又好，都係望住啲咁靚嘅景觀嘅嚇。咁廁所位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比較大嘅。嗱，好啦，咁呢幾套示範單位係 Johnny 已經係全部一一跟大家去介紹完畢嚇。咁如果大家有需要咧，記得咧就喺評論區度跟阿 Johnny 講翻聲。咁咧呢度嘅就係駿景峰嘅樓盤啊，所有積數都係非常之合適你嘅，包括3房啦、4房啦，1000尺㗎啦，同埋呢啲1400尺呢啲單位咧都有各有選擇嘅。咁其實駿景峰嚟講咧，佢呢幾年咧都一直受到好多香港朋友嘅熱愛啦。點解會咁咧？因為三鄉嚟講咧，好多明星咧都係住喺三鄉呢一邊嘅，而且生活配套係非常之齊全。去珠海三武係非常之近嚇，10幾20分鐘就可以即可到達㗎啦。咁佢有港珠澳大橋嘅人工島咧，咁基本上都係30零分鐘就可以即刻到㗎啦。好方便好便利，而且嘅話喺三鄉呢個比較舒適嘅區域咧，係作為一個養老度假居住係超級合適嘅一個片區嚟㗎嚇，真係。所以點解咁多香港嘅朋友嚟到呢邊去居住咧，就係原因之一，就係第一個平靚正啦，呢咁樣嘅一個優勢嘅。咁如果覺得 Johnny 嘅視頻拍得 OK 嘅話咧，歡迎大家點翻個 like， 點翻個讚，轉發俾身邊有需要嘅朋友。咁當然啦，自己有需要嘅話咧，即刻 call Johnny 嚇，Johnny 會24小時按 call，而且帶你嚟三鄉體驗下我哋三鄉嘅美食、吃喝玩樂啦，包括睇樓啦，係咪啊？咁呢條視頻咧就拍到呢一度啦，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